嘢都貴過人㗎啦。可惜間屋細啲啫，大就好啲。唔講話我哋呢間咁細啊，就算攬，梗係要擁咁多人嚟，你都啱埋去，係啊，一年擁仔啊，十個8個嚟，好唔好食啊？Hello。你哋歸來我哋翻屋企。阿哥點知我哋翻去？係咧。而啱啊嘛。我諗住你攞車添。你點知我哋翻？有冇表哥啊？好得意啊！好玩喎！獎品個咁咩喺度啦？哎呀，好玩到，好玩到。喺度得啦，喺度。兩卡啊！我冇頭嚟咗。行先入先啦。我擺住喺度。啊。兩嘅，上站先啦。耶！咩啫？你而家翻嚟呢度做咩？咩咁多嘢咁搞？法師話睇唔咗啊，當堂。係咯，啱唔到。嗱，嗰陣咧，葉公啦，嗱，就葉公啦同你好玩。邊個大公啊？邊個大公啊？有冇？佢邊度嚟啊？黑手晒嚟食。呢個大姑媽落車啊？OK 咗啦，係嘛？OK 咗啦。嗰個大姑媽佢話。星期一個考試啊嘛。星期一考試啊？佢考試都咁多。咁啊幾多啊？點知？係咯。唔係，咁咪幾多啊？咪咯，即係2啊，但係筆試考咗係嘛？筆試考咗啦。咁咪咯，即係術科都考埋啦嘛。點啊？8月底有幾個又去睇醫生㗎啦。一啲啲二嚟晒啦。諗住落嚟呢度費事咁長啦。哎呀，今日咧就爭過唔到班嘢有。唔會㗎。係啊，佢個坤字話佢寫錯咗第個坤就寫錯，佢嗰邊都唔關我哋事咯，咁早咁啱嚟到㗎。副長嗰邊啊，嗰邊寫錯。笑乜嘢啊？佢思維。好啦，今晚我哋點啊？喂，你哋食啲嘢嚟㗎先。食我哋嗱啱啱食咗嗰碟嘢咯。我哋買咗嘢翻嚟食。食剩嗰啲咯。我得打俾佢先啦。我食麵包。呢杯水咪我㗎嘛？隨便啦。冇啦，一路飲啦。口啊到我。坐巴士啊。口啊噴咯，佢整咗佢自己陰乾。我哋呢度冇錢㗎，就算錯咗我都同你搞翻過㗎。好啊，係啊。你話哥哥咁樣搞翻都得嘅，最佢哋搞翻都唔得啊！大佬啊，我攞定晒鎖匙啊，啲散紙人民幣俾定晒佢攞走㗎啦，啲袋嚟㗎，發送㗎嘛，一人一個。啱啊，點解攞住你？呢個攞，你兩個走。乜嘢就佢打電話去公安廳又即係專個就想玩下佢啫，又係可能係即係網民咧。係佢導致成日都咁肥鬧咁樣。即係出咗幾次都係咁嘅事。幾次都會講。所以咧就。香港呢邊啲人咧就好打鬆晒啲關係㗎，啲人就話我哋出面都實得啊，話特登咧，佢話不過佢成日抵死㗎啦，佢話成日都係咁樣錯嚟錯去。我啱啱話對你對住葉公媽啊！係啊，我梗係唔錯啦，呢啲嘢。八爺島都係咯。喺八爺島，喺八爺島。上車我哋已經話佢㗎啦噃，錯咗個字啊，話唔怕咧同音咁樣喎。一上車我睇過嗰本通行證已經錯咗啦，我話喂，我話錯咗個話唔怕嘅同音咁樣，通行證搞錯嘛，通行證搞錯咗咯就係。佢音係啊同音。華仔影咗佢八爺到唔佢，好咯，跟阿爺㗎，而家點點揀人跟就落。咁就我喺度耐。收低工嘅嘛，而家我喺度耐咁，佢就跟黐實我咁話啦喎。即係佢而家即係邊個中意邊個 friend 就跟實邊個，咁但係同我 friend 就跟實我啦喎，唔使幫我官媽都唔跟，八娘都唔跟，貪新鮮啊嘛，或者而家啦。佢男嘅。你睇咗佢跟阿宇哥多啲啊？你話俾佢講，副長就會可能跟。佢跟啦。咧可能阿二哥就要跟，佢井喎，佢井好錫佢跟。阿米嚟就跟阿米㗎喎。係啊，但係如果井好錫阿思慧喎，好靚女啊，幾得意啊，成個精靈相喎。真係曳咗好多啦，嚟咗呢啲。睇佢個樣都係曳樣啦。多可能係。哥哥瞓咗覺，哥哥。睇佢個樣都唔係善良到你夫人落咗嚟睇下，你話係嘛？嗱，我都係啦。落咗嚟啦。唔喺度喎。係咯。喺邊度啊？
佢出咗去。冇佢咯，夜啲先啦，夜啲嘅時候喺度。我哋嘅記得係。喺屋企度啫。係啊，夜啲時候喺度嘅佢。但係邊個妹妹㗎？嚇？阿妹一㗎？阿妹妹度都得。係啊。點解佢一個人都得？表哥又出咗去同。思維好靚女啊，思維。玩。呢對仔女又唔知幾好玩㗎，不過呢輪滯咗啫。係咯，唔係啊，主要佢哋啊唔習慣呢度嘅氣候啊。係咯。你哋翻上廣州，你都話唔習慣啦。我姐都話熱到唔敢出門口。算佢係咁㗎啦，佢細個。呢度行，你話邊度行啊？邊度咧嚇？唉，邊度？撞到佢啊！以心之重啊，反正啊，一粒女。咁多翻香港嚟，翻到落嚟㗎。誒，出力咁中佢啊！反正出力咁中你啊！而家俾我哋種壞晒，出力咁中啊！唔係啊，佢好容易扭快，即係唔會好。反正佢翻到去㗎，佢唔同嗰啲人啊嘛。唔知用乜嘢俾佢老豆攞字翻啫嚇？係啊，我好容易搞嘅啫。哎呀，初時我哋有咁多人錫佢，錫㗎，佢喊啊！你估點啊？佢喊啊！喊完未啊？喊完啦！而家整啲我哋整蠱得佢多唔講，唔睬你哋啊！哦，佢叻啊，正啊，知你人整蠱佢啊！思維，唔講啊！喊完未啊？佢而家都知人哋講佢，眼睛就知道咩啊？使知人哋講佢㗎。喊完未啊？啱嚟係喎。我都冇喊，我都冇做咩做過嘢啊？今日阿芳生日啊！我知道你咧，知道你。係啊，生日快啊！多謝晒，有蛋糕訂，老豆買咗個蛋糕俾我。一陣間我同你出去食飯咯。唔使啦，唔使啊，點食啊？唔使咁多人點煮啊？你煮啊！我做主啊！多人坐都坐唔落啦。唔係今日你生日係要出去食嘅，就算夠都要出去。長康啊，落樓下啦，近近地。喺長康喂，一陣間揾阿英叫佢留張擺。唔使鬼揾咩啊？咪咯，去到。特狗啊！你心大洗手啊！唔肚餓啱食咗飯係咪有飯食？食咗2碗飯。佢尖沙咀嗰度食飯。即係招你哋一餐。佢即係招尖沙咀嗰間飯店咧，呢個二表哥啊！邊個二表哥啊？嗰啲菜咧，叫阿偉仔。哦，知道嗰個二表哥。啊，旅遊團嗰啲。你又點真係衰到不堪嗰啲。邊個表哥啊？呢個啊。表哥哥咧？爸爸同埋啊。嗰個啊。大哥咧，大哥長，二姑媽，二表哥啊。大陸係咪啊？好好玩㗎呢度。翻咗大陸咯。邊個大陸？嗰班大陸啊？我唔係㗎，唔識。我哋就抱佢㗎。有呢個，唉，又發燒嚇到佢。真係好少啊！我仲有個咁細個啊。我啲驚啊，未夠2歲啊，陰公。你先啦。標價1688。佢可以5折，仲要買單件，仲可以有價講，即係等於即係仲靚我哋嗰啲花。佢話意大利嘅喎。幾百蚊啫喎，可以折埋幾百蚊啫喎。我都唔捨得買啊，我都話唔買啊。嗱，攞啲買咗套嚟俾我，100蚊一套啊。咁啊，梗係抵啦，見佢幾好睇，乜100零蚊呢啲咪着咩啫？你話係咪先啊嗱？即係你話咧，人哋賣200幾嘅，千幾蚊即係幾半年都800幾蚊，你都買先啊！佢純正俾人呃，梗係俾人我唔係落呃。嚟香港我都唔會裝身啊，我啱買㗎啦呢啲。咁咪幾好咯？哦。咁咪幾好，有精神。我如果真係見到咧，我就諗住買㗎啦，即係可能會買呢個嚟。我未正式冇時間，正式冇行高檔嗰啲賣高檔地方，我都想買翻啲衫，我都跟住買到啊！我唔係我買呢啲可能會買我哋唔係官網㗎，個門口咁多嘢。唔係玻璃門啊！佢話我不如本賣4000幾蚊。佢話啦，我點知啊？嗱，以為之前我聽佢啱，咪睇啱晒你，係咪先？睇呢啲又喺度個阿姐實中意啊！我話點知啊？我阿姐都唔敢買衫。一日㗎佢係嘛？幾十蚊啫嘛。買電話條啊嘛。當晚之後洗，今朝買洗咗，今朝。嗱，睇俾人講啊！邊個嚟咗？買平嘢得啦。中中㗎，個個未見到啊！係嘛？係咪啊？阿聰聰叫啊！哎呀，好買呢個整。都係食慣西餐喎。係啊，佢都要食荷蘭餐嘅。食咗飯麵包，食呢啲嘢。係啊。阿秋來跟住最好啊！冇咁多麻包啦。唔好食咁多啦。阿姑娘俾啊？唔俾啦。阿姑娘來。佢姑丈度啦。我俾你。姑丈俾啊乜嘢啊？你一定要呢個咁大嚿啊！有啲咁多少少。搣嗰啲唔好搣到。分一半。大嚿嗰頭啊！分一半呢度。係咯。好犀利㗎，成親我跟你啦，咁你今晚錢嚟啦，杯咗成斤，咁好喎，即係食咗就肯親人換㗎。翻全面咋？唔辦啊！咁我同阿母親講話餓到佢咁長。啲人㗎喎。咁得意啊！咁我屎條啦。幾對牙仔？呢
個飲啖茶啦，不如俾斟杯水佢飲啦。過烏冬。飲啖水先，飲啖水先。阿二姑丈俾啦。誒二姑丈好識湊仔㗎，阿姚表哥都係佢。啱啊！啱啊，飲咁多啦。係啦，又套塊嘢啦，新嚟。差唔多收科㗎啦。係啊，而家你話仲慣，唔好收聲。分多次。係啦。哇！點咁口咁大嚿？乜嘢啊？有太好好乜新嚟啦有派佢有中意嘅嘢食就跟㗎啦。係嘛？咩啊？哦，咁樣我同你去加入跟住我咯。咁邊啲嘢你抱佢，你抱嘅二姑媽喺度啊？阿二姑媽俾，二姑媽俾啦，二姑媽俾啦，二姑媽俾，俾喎。真係。二姑媽俾喎。俾麵包好唔好啊？佢唔食麵包啊，冇啲麵包就唔敢俾佢食，有蛋又有。揸一嚿仔，你睇我跟唔跟你啊？你揸一嚿仔。嗱，俾二姑媽抱啦，二姑媽有得食。二姑媽俾啊！嗱，你要俾佢抱我喎。好嘛？好啦，二姑媽抱啦。好啦，嚟得食啦，食完先至抱啦，二姑媽抱。又再俾。阿二姑丈第一手去佢就。跟住我。哇！仲可以佢幾低碗啊？低碗啲係過癮㗎。佢又幾得意啊嘛佢又。肚餓啊嘛？慳面咩？慳面咯咁樣。佢又真係佢冇咩點食嘢啦，叔。冇咩仲想食啊？你嗱，如果俾佢食啊，第日搏佢跟你啦。咁多㗎。有蛋有豬油嘅呢啲。你梗有啦。擔住個肚未食得。嗰個肚仲係應該就係啦。食包啦，俾包佢食啦，太多啦，咁集中啦。呢佢掉咗你啲錢，佢掉咗幾多次啊？攤一條俾佢。呢啲係急凍箱。雞度。哇，荷蘭雞。荷蘭大飯。你嗱拎出嚟，哎呀，佢仲精佢咁叻嘅。係啦。係啊，知道我點得？係啊，攤得緊喺度咩㗎？演出嚟。叫芝士好唔好啊？芝士啊！哦，叫芝士，叫芝士，叫芝士。先一間攞完芝士，一間先就好過。幾好玩嘅呢攞食完芝士佢都未食呢件包㗎。得意咯，兩隻嘢真係。阿聰聰幾乖喎，聰聰。不過有時就好好玩㗎啦，好玩嗰陣就扭計佢上嚟咩嗰陣就唔埋手乜咁花手啊！扭計啊，扭到阿伯爺話我服咗你咯。放手嚟。黐住姑媽嘅。唔得啦，照姑媽湊怪佢陣間阿喎。姑媽俾啊！攞出嚟。係啊，豬咩嚟㗎？我叫你唔好咁快啦，佢一見咗要㗎啦。一陣收埋先。未解翻。解凍。阿哥帶上嚟嘅，我買咗3條㗎啦。買咗3條煙㗎啦。降低音量。4點鐘到啊。頭先咧就有啲阻滯。有啲阻滯咯，過去關。哦。麵包啊，先肯解凍咗先，兩隻真係好精靈個樣，好抵打。我個名講嘢，講嘢。寫錯啦，冇昆字啊，佢用咗乾坤個坤，所以就對名，又要去查翻個公安局啊咁樣。所以就要好親唔使拎入俾佢睇，佢唔見你食紙，攞芝士，我攞芝士啦。全都阻埋咯，睇住啊！一陣先，解凍咗咧見面。唔使。最初嗰度咧就攞翻3件嗰啲長袖，咁我哋諗住咧就今晚食完飯先過嚟，好唔好？攞咗去我帶埋落嚟啦。唔過㗎啦。就進口都200蚊㗎嗰啲。進口都200蚊賣300-400蚊就出邊。你等我攞翻佢，到時候咧扣嗰啲咩錢？係啊，我話我家姐翻咗嚟，我話佢哋想買啲長袖睡衫。佢哋我都係接我哋。即係賣剩嗰啲，我想攞佢應該翻。打電話嚟通知啊嘛，通知嘅話咧，有，過到去咯。我諗住長期喺度買㗎啦。今日過關耐啲咯。我買咗12對啊，今次。係啊，上一套8對啊，落到嚟都唔知掉咗對去邊，佢得翻7口佢咯。我哋報呢個問阿姐嚇，本來13對㗎咋，我哋要佢10對啊嚇。幾好啊，還話。好咪得咯。有冇拆開睇下啲質地啊？我哋冇睇到質地㗎。誒靚咯，拆開晒嚟。睇過喎，搣晒嗰啲膠袋啊嗰啲嘢翻嚟。咁我咧就買咗，買咗成20幾30條嗰啲底褲啊！你話嗰啲男裝嗰啲啊嘛，咁我就拆晒啲盒。佢話要食荷蘭餐啊！我哋嚟香港要食香港餐啊！一講話要食翻荷蘭餐，阿胡晶係整到荷蘭餐佢啊！誒，我哋識抵啊嚇！唔係，我哋都未食過荷蘭餐。好高興啊！人惡啲係人啊！阿聰聰啊，阿聰啊，第日請我食荷蘭餐好唔好啊？我未食過啊。你唔知啊？好啊！
完水啊，佢拎咗樽翻嚟話係我哋餐樓嘅水啊。你嚟餐樓㗎？咩啊？呢樽啊？呀！呢樽啊，佢哋餐。可能荷蘭嗰個。佢話係佢餐樓㗎。你哋餐樓㗎？咁請啖飲得唔得啊？呢有隻比利時嚇！我未飲過荷蘭礦泉水啊！嚇！你估乜試啊？得唔得啊？你想食咩荷蘭阿嘢？我都請你食咁。我想問下你細個食咩煙嘅？細個拎翻煙過細個嗰時睇佢個名帶好得意啊！爸爸食咩煙㗎？紫萬寶路啊！哎呀，衰死啊！我啲睇到佢咪啦，紫萬寶路，爸爸食邊？對耳仔好靚。軍姐又放假啦，梗係嘛？關節位唔係啊，上上晝啊嘛，下晝唔使翻啊嘛。都唔上晝。對廿六號就開始放假，我過去啦。26號啊？係啊，邊個表哥哥啊？我哋24號翻嚟，如果佢放邊個二表哥啊？督佢做埋啦。邊個二姑媽？你幾多號有啊？佢做光放冇邊個二姑丈啊？嗌二姑丈咧？嗰度嗰個。姑姐俾婆婆喺嗰邊睇住你，我先放心㗎。佢話我過嚟你呢邊，佢話你俾條鎖匙我咁樣啊，我話唔得，我話。夠膽。係啊。咁啲夠膽啊！佢話帶條女上去成日同佢講笑㗎嘛，佢成日講笑話咁樣。佢佢話佢話我升高初三咧，佢話我就過嚟呢度搭，你呢度住，你呢度食咁樣。我話好貴伙食費㗎噃，我係同佢講笑，捨唔捨得啊？琴晚黑咪都俾佢電話佢，佢話下個月嘅中個位喺學校搭食啊。唔好喺度搭食啊！唔好啊！俾佢搭食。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喺屋企管下佢嗰個啦。因為佢即係佢仲冇食完飯成班人咧，群埋嘅，仲有乜嘢？佢而家個年紀最學好學位，最係呢個年紀嘅。就唔俾佢食飯，要佢翻屋企啊！有得管下佢啊嘛。加上你又喺度可以管下佢。跟你啲同學中午食飯都喺課室㗎嘛。全部喺課室度俾出門口嘅，唔係啊，唔俾出㗎。4月但係實佢哋本身都走佬啊！話唔俾㗎，但係啲學生照走㗎，照出去㗎。你嘅關子慧佢有出去冇聽話？波樓打波如果真係咁嚴格啊！啦，佢就唔會話去搭食啦。佢死啦，成日坐食冇人正睇個情況。加上你又喺度，係啊，加上你又喺度，咪及住下佢咯。即係唔好俾咁長時間離開屋唔好咁企。長時間咯。係啊，嗱，放咗學佢又去打個零鐘頭波㗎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叻嗰頭啊，嗰啲係啊叻嗰頭你都要驚。係啊，俾二表哥啊，俾二表哥。唉，真係跟男仔㗎喎。係啊。啱啱嘅啫嘛，係咪咧？佢都玩啊佢喺度。佢中意戚一戚佢，佢又落翻嚟咁樣。同你玩咯。嗱，你好心機啲湊佢啦，落翻，佢又跟身邊你㗎。湊。帶個手錶落。湊得佢幾多日啊？而家要提早走添。係咯，先阿爸講到啦。我嚟到我前一佢住多幾日㗎嘛。不過都唔爭幾日啦，佢哋兩個唔舒服咋。但係我都唔舒服嗰陣時候，個心好唔安樂㗎。梗係而家成日對住佢哋啦，你話係嘛？而家精神。今日好啲啦，今日。阿聰話屙翻一條屎，我個心啊安樂晒啊！思維差唔多要食。今日1996年8月17號。我幫邊個嘢？多謝老豆，多謝。祝你生日快樂！多謝老豆，多謝老母，叫做細利是是，今年又大一年，要生生性性，玩多啲牌子。我會㗎啦，我識做㗎。因為嗰啲細佬嗰啲禮物啊，喺屋企啊。得啦，我知㗎啦啊。唔好拎出嚟啊！最緊要就生生性性。冇錯啦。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即係生。揾多少啊？慢慢嚟，大把機會。家佬食完荷蘭餐講家佬啊！阿思維啊！乜仔啊？喺一邊又知啦，我話呢樣嘢講完啦，咪得啦。轉下，唉，真係。唉，飲得快過頭嘅啫。口水咁多啊！唉，直親啊！唉，仲有咁多眼淚出埋啦。女做到眼淚出嚟嘅啫。有花有財啦！呢兩個嘢咧，有街會嘅搬起呢個翻個。佢喺荷蘭咗3日㗎喎，屋企嘅咪今日玩3日。運咗2半啊！而家翻嚟咁樣，出海乜嘢？成日，佢有啲唔有咩等喺度，我唔夠膽喐。嗰啲冇問題啦，係咪啲得㗎啦？因為我後尾錄晒2餅㗎啦嘛。呢啲餅未用過嘅。我哋嗰邊嚟打啲唔得個，有係飲喎。得啦，阿文有冇買咧？擺晒上。
我哋翻返廣州咁叫埋叔三叔嘅。呢方面嚟自呢個呢方面嚟。係啊係啊。下次翻嚟嗰陣時啊，翻廣州日日都一大圍啦。智慧。從朝坐到晚，由早坐到晚喺酒樓度，招呼一脱又一脱。唔係點啫？唔係去邊度啫？又熱辣辣係咁嘅啦。好啊，係開得。裝真係唔錯㗎。幾好啊！嗰晚我哋喺嗰度食大打麻雀啦！嗰日去睇打麻雀啦。千計啊！打麻雀我真係咁樣睇嘅。嚟啦，志偉。阿志偉幾犀利？睇住咁冧嗰塊牌。好冧好啦好啦。嚟嚟嚟！嗰個姑媽又係啊，要你隻耳仔你又切俾佢啦。佢話打麻雀啊，咁好好睇啊，咁睇啊，我係啊，係打麻雀，好似佢講啊，好似好熟行咁啊。呢個又要抱啦。哎呀，好啊，要我話我抱佢，好唔好啊？要你啊。邊個嚟抱啊？嗰個媽邊個嚟㗎？你又睇咩？你好細啊！呢個大牛牛啊，呢個大牛牛又要睇啊！好啦，睇啊，唔好咁大力翻啊！係咪啊？真係啊！好啦好啦，真係啊！真係好係㗎。我話：喂，啲唔係我哋錯喎，而家我話係你哋錯咁，後尾佢又夾佢又搞過咁樣。個邊境嘅都話佢啊，即係嗰個導遊話送翻佢翻。係啊，要佢翻去㗎啦。邊境個科長都係咁講啊，係嘛？係嘛？個站長表態話唔俾啊嘛。哦。唔俾啊嘛。哦。你以後好多機會出門啊！或者填嗰啲表啊，你要留意啊，知你而家昆粵見啊，你個昆粵係啊，唔係嗰個昆話糾正。中文嘅嗰個昆啊，好多人即係話貪方便寫咗嗰個。喺備註嗰度。你唔好貪方便，你嗌個昆，因為咧我曾經試過唔過得關，你話。係啊。你話試過唔過得關。實係要同我寫翻呢個班。咁咯。一般咧就有啲搞掂晒嘅。做咩藥啊？但係今次佢又冇同預先打招呼。即係夾我而家試一就開啲藥俾我，即係我唔好停我話，即係停咗你就冇好啦咁樣。即係咁話係啊，我一個星期睇一次。你而家好咗好多噃。咁樣話，後尾啊，冇就啊，阿魚佢家姐啊，叫我話，我呢隻睇藥貴啊，佢話，醫生開咩藥俾你，藥俾我，我執俾你咁樣。佢家姐執俾我就唔使錢啊嘛啲藥。都揾翻佢。突然間刁難佢一齊喺上面。而家冇啦，冇震。我翻廣州嗰陣心實咗啊！睇完佢拎起隻杯，點樣喎？媽媽餵我飲茶，翻到去嚇死你！好熟嘅喎。低咗好多血啦，低咗啦。我上個星期知道。咁我嗌醫生甲亢低咗。我低咗你有藥食住肯定低啦。咁佢就嗌我話你，反正都唔好停藥，要食唔要食唔一樣嘅。減得太快啊！冇減得太快。係咪一日食幾次咁？即係3次咯，一日3次。咁你咩事啊？一路食。佢哋咁嘅年紀啦，好易。而家要佢咧，唔好食有碘嗰啲鹽，唔好食鹹水魚，要大醫生寫證明佢咧買嗰啲咧就唔含碘嗰啲鹽。而家規定賣，即係他媽座咯。係啊，佢就咁落嚟啦，諗住啲細佬哥又食飯啦，搞咗食飯啦。過嚟食得幾多？爸爸啦喂，有機啊！有機㗎，你拎翻俾爸爸影。係啦，哇，家姐食飯。係幾時有個心咧？大咗啊！呢個第三嘅人帶住我哋大。最緊要俾人真真唔好，真係自己得嚟。我放唔到，俾人湊教育就好啲。係，以前就係。冇㗎啦，而家冇晒。乜嘢都冇，做冇老細嘅，將你即係你家方面俾你即係佢話有錢你多咗嘅。冇啊，個個都冇㗎，但係都諗。可能你翻嚟都食到你嘅。真係自己做。
揾到錢都唔我個爺爺蝦佬咯。啲稅收就比較。你喺邊度？你喺邊度？我爺爺蝦佬咯。呃稅啊，呃工人稅啊，呃生意稅啊，都係嘅。即係即係可以申請講嘅啲嘛，咁佢想三隻狗仔喎，哇！仲有喎，呢度睇下，呢度睇下，哇！即係呢啲情況都係，即係仲有佢哋22號走，你請佢入先啦，多稅咯。9隻狗，應該29隻狗。呢隻狗仔，你哋話俾爺爺聽，我哋生咗9隻狗仔啊，咁樣幾多隻啊？1、2、3，上面3隻，底下6隻狗仔，上面3隻，5隻，咁樣話俾爺爺聽啦。真係好驚㗎喎！好多狗仔啊！小慧，呢度，我哋今日好多好多㗎，邊啲喎？阿妹啊！跟住，你燒燒壞啊！成乜熱啊？攞壺過嚟啊，老豆。嗱，俾啲牙籤燒嚟推得住啊！好熱啊！今日吹咁先好。好熱啊！咩飯啊？要唔要？要唔要啊？要唔要啊？冇乜着數㗎嘛。到啦，喺邊度都明知好嗎？上晝黃灣海岸啦。係21號上咗黃金海岸，喺即係差唔多入到嗰度啦。㗎啦，差唔多金海岸有段咁遠㗎。唔係唔係遠啫，嗰啲仲有車到入嚟。幾個字車啫嘛？地鐵站咧就有車坐去咯。啊，咁啊嗰度咧就溝綠色嘅風塘咯，有個人工沙灘可以游水。有沙灘㗎嗰度又係。邊度叫你游啫？係啊，你嗰度都風景幾好㗎，嗰間5星級大酒店咯，都相當靚嗰度。下次去有啊，一龍係揾咗你好耐㗎啦，我。食飽未啊？包啊你啊！而家已經蒸好出嚟喺中州啦，而家嚟啦，蒸好咗。即係等佢哋走好㗎啦，淨係得佢自己啫。佢食飽。廿又買蝦，又買蝦咧，又種啊生個烏雞。種得牛雞啦。咁啊種有啊，21號有。你一路飲咧，就飲到夜晚10點鐘啦。仲開去邊度啊？中藥咯，中藥啊。唔係日頭可以抽個時間，即係3點前可以。咪就黃金海岸咧，就係。咁咧就後台去得啦。黃金海岸。去到食飯時候，可能邊就老豆去。去到咧黃金海岸去食飯時候翻嚟咁啱咯。我哋係要100蚊㗎， 100人。我買飛100人。搞你個電話啊！ 100人。你有冇搞發熱嘅電話啊？你係掹佢條線啊俾佢。唔係啊，如果係以後喎，即係夜翻喎。佢就我走埋知㗎。咁咪咯，佢過咗路啦。好易揾㗎嘛呢我睇又嚟過啲有啲印象。夜晚黑去飲馬，有一晚。佢就交叉打。即係可能公園嗰晚啊。上晝金海岸3點0幾都係搞嚟飲啊嘛。就咁啊嘛。係都天光啦。係啊，啲豬佢而家唔係聖誕節都唔係啊。點知啊？即係睇。係彌敦道啦，彌敦道。彌敦道嗰啲。今晚去睇夜景啊！今晚去睇夜景。一個彌敦道，一個就香港嗰邊都幾好。尖沙咀嗰度。要乜嘢啊？彌敦道喺邊度㗎？我哋咪嗰日行過咯，嗰日就咁樣你到就可以行㗎啦嘛，俾你政治性嘅嗰嗰
咁我落地俾你好唔好啊？唔落。哎呀哎呀，唔落啊！哎呀你唔落，咁妹妹落咗先啦。你都係好似唔有個姐姐啦，係啊，我就唔認得你咯喎，係啊，因為我哋係計字啊，你未見過面啊佢哋？應該未見。你喺大西門嗰陣咧就見過多。哦，好耐咯。好印象啊！記得。嗰次去唔知去邊度玩，經過廣州時過，係啊，好耐咯。係啊，好有落嚟10幾年旅遊，三仔乸。你哋故居嗰度咧，即係舊嗰度咧，起咗欄。我上次去廣州見到咧，起曬花，好靚㗎而家。而家你搬咗去邊啊？搬咗去龍津路啊，即係荔灣區嗰度啦。即係拆遷之後搬咗嗰度啦。嗰次我上去清遠啊、廣州啊。呢個我大細佬啊，呢個。你去睇過我老豆啊？想達到。係啊係啊。我收住過啊。你哋就打電話嚟。唉，好辛苦啊！啱啱你知啊？哇，山長水遠，使乜咁客氣啊？幾年品啊？幾年品啦？嘅紀念品啊！好啦，真係曬紀念品。女女啊，小姐啊，小姐搬路㗎。好啊。哎，我帶咗相機嚟，陣間影下。係啊。啊，你又有帶？係啊，跟住就大家係影下相咯，咁你哋淨係寫咗卡嚟，又唔記張相。係啊，揾唔到啲靚色。幾張相啊？我可能唔認得㗎。即係都有成，應該有十幾年，有啲我去荷蘭之前幾年。大北路嗰陣見咯，大北路嗰，即係解放路嗰度啊。唔係你好啊，時間點啦？你自己做佢係好出係啊，起碼關智聰，起碼關智聰。好惡做啊！而家香港啲工程收，即係話收錢入嚟，好收。堆到堆一排，有條黑道啊打一排。都幾個月數㗎，係啦，係啊，好多都唔使。如果大單嗰邊有咁多閘啊？夜黑冇乜人。然之後好頭赤嘅，做啲嘢就。真係諗起，係啊，打份工一份做好過啊，喺區啫嘛。打份工慣咗過咯，最主要。但係我哋係郊區啊嘛。當然咧，如果你要購物嘅咧，就係夜3嗰日。都有時個年貨唔睇好嘅，都多唔少啦。過海都差唔多7、8日，好食嘅啦。啲啦可以購物啦，係可以購物。因為成日
機到緊啊？哦。翻個半夜12點鐘就咁樣。嗱，會唔會撞埋個櫃度啊？橙色。1加1等於幾多啊？葱係咪2啊？葱係葱，葱。1加1係咪2啊？關子聰。1加1等於2。係嘛？20咩？10加10等於20。我問係咪高別咗㗎啦？最新啲啊，唔知係邊個嚟而家幾多啊？幾多咁樣嚟啊？哇！你喺嗰度見過㗎啦，你陣間你裝中佢啊！你唔好跳啊！我中意嘅時候，就好似我中意我嗰種感覺。唔好上去睇。點解中意？好啊，中意上到喎真係。今日隨機係用美國運通信用卡10格嘅全新美國運通信用卡，就算你選擇延期還本，新簽帳項都唔會即時計息，但係普通信用卡就會免首2年費添。啲啦。我打關。各位，中國首貼家，美國6月份外貿數據顯示，中國對美國嘅貿易盈餘高達33億幾，上升9%，而美國出口中國嘅貿易就連續第4個月下跌。另外，美國6月份外貿赤字係81億美元，下跌4%，創1.49%，4%嘅水平。打多次啊！真係打多次啊！打得好靚，真係打得好好啊！分析員預測，再打一次，增長2成以上。咁叻嘅嘛？哇！幾叻喎！每星期打翻到。嘉湖山莊、翰林軒同康文廣場，所以證券界一般預料，長實嘅股價會超過2成。咁樣打入哦！哇！關超你睇住妹妹啊！打得靚啊！喺上半年有可觀嘅升幅，因此佢哋將會提高長實嘅全年盈利預測。開少少風扇啊，友仔。我妹妹都咁肥嘅啦，妹妹唔該。咁樣當打咗㗎啦，妹妹。
係啊，你又咁樣打啊？哇，咁叻啊，關智聰！阿聰叻。我打得啊！我打得好慢。係咯，好慢咯，冇轉會啊嗱。會將部分項目推遲入帳。佢又認為長實手上有好多合資計劃，土地儲備有足夠未來4、5年使用。挪威亞洲研究院就認為，哎呦！低地長實嘅業績同預測相符，對股價有太大嘅刺激。另外，和黃屬下嘅英國電信公司開幾大㗎？咗中期業績虧損增加。而家着翻嚟又先3度。一個啦，3度喎。虧損咗1億2500萬英鎊。哇，好叻！多咗41左右。好嘢！妹妹。嚇？打關鬥。係咯，打關鬥咯。哇！上半年佢哋嘅營業額其實係增加咗1億5000幾萬英鎊，而用戶嘅數目就已經超過60萬。咁叻㗎，真係哥哥。哥哥顧住妹妹嚇。亦都係舊年嘅18.1%，手低嚟手真啦。集團營運資金亦都維持平安。唔揸手巾啦，唔揸手巾，個個都唔揸啦，冇乜人唔揸啦。今日係顯著做高，收市係啦，咁樣係。咁佢打得靚啊！係喎，好快脆喎，又快嘅靚喎。我唔會睇。8月當一副啦，好。係嘛？會比去年同期上升10%左右，至於通脹就會保持穩定，有先嚟啊！當。有認為近期紅籌股已經超買，或者可以考慮個別嘅國企股。格真阿妹啊！另外，國際投資管理基金經理黃文慧話，近期紅籌股備受追捧，集資活動同埋成交量又大幅增加。哇！呢講咩樣嚟啊？話整體經濟有成功短上落，但佢指出，以市盈率計算，因為股份好可能已經超買。係講咩樣啊？哎呀，哎呀！打得係老虎仔。哇！呢個好犀利呢個。一身汗啊！對住過嚟打都有所謂。打邊邊就好啦。其中已經營降跌，打唔到喎。哦，得啦，打到啦。打先。好啊，咁樣唔得㗎啦。打唔到喎。不打得好先。電視記者郭家傑報導。打唔到啦係嘛？電話投資下載平台直至公佈為止。市場消息話，電話喺市場沽售8000蚊，每股係5.2毫2，比平牌前市漲2%。得啦，倉唔好打咁多啦。夠啦。好啦，唔好打咁多啊！飲咗高拿。1000幾萬增長成日對住啲搶啊！利豐半年純利1億，增長1毫。明珠興業半年純利3億9300萬，上升82%，中期息係4仙。美時集團全年嘅純利係6500萬，下跌半成，毫息5.2仙。上升咗99點，總成34億幾。中型股指數係跌咗2點，國企指數跌咗16點。10隻港股收市價，匯豐冇起跌，和黃升個2，高升8毫，長實升2毫半，新世界發展升4毫，中升2毫半，恒基冇起跌，電訊係升3毫，中信泰富升2毫，新鴻基地產係升咗7毫半，升幅最大5股中，跌幅最大係星光娛樂、國資廣建、利豐雅高大、恒生指數期貨8月份升2點，有啲埋4。恒生倫敦參考指數升咗35點，跟住就確實係今日金融消息，倫敦上市港股嘅最新造價好啦，張唔好話成啲味。嘣嗰聲聽唔聽到啊？咪咯。笨到個頭啦！唔係笨啲腳話佢。笨啲腳。打下打屎忽㗎啦！香港有啲僱主完全冇考慮到聘用非法工作人士嘅後果，呢啲行為係嚴重嘅刑事罪行。最後有案，用非法從工作處理工作。
刑罰已經加重至罰款35萬及入獄3年。我請問你唔好，我請問你。我請問你。金利來特約理財科係由金利來集團特約播映。我打你，我請問你。作為投資者，當然我請問你。買股票股價升，你唔買，即係帳面上有得賺。揸長線咧，有機會每年收到1至4次嘅派息。咁高個市不？多咧，情況咧之前幾好，我市不嚟。反差幾好咧，仍代表着股價嘅投資價值。上市公司都係股東會上公唔派幾多，公司派息多定少，參考佢哋嘅股息率。做咩？喺呢度啊，係咪啊？哦，嗰度啊，原來啊，你近呢度俾你擺睇啊？邊度啊？思維喊完未啊？喊完未先？阿敏，阿敏望下咧。我唔該打花可以唔打花㗎。攞到嚟嘅。唔係嘅，一陣間你個女話唔見咗我老豆嘅咁樣。老襯打啊咁啊，打起上嚟㗎嘛。15啊。要話俾你，公交好多麻雀債啊！有冇可還㗎？幾時寄咗翻嚟俾我啊？你又開唔開嚟？喺香港你自己搞翻掂嘅。搞掂㗎。你啊，佢周身。買俾人睇要買哦。嚟啊！哎呀！好啊，發錢啦！你唔好遮住，遮住咪影唔到咯，遮住咪影唔到咯，遮住咪影唔到咯。再放翻俾你睇啦嚇，影你咯。去埋舅父度，快啲，舅父抱你啊！
嚟嘅。係啊，你呢代恭喜下一代再恭。要咁生咧又要騎牆，呢個就肯定啦，全世界一樣。咁即係要有個福利，即係交租。如果我哋咁樣供，佢都可以俾到40年期嘅啫。俾㗎，佢外國嗰啲，如果係上咗4日先交嘅話，都唔係啊，即係住㗎嘛。就算你唔供嗰間屋，你都要俾租嗰間㗎啦嘛。供嗰間屋翻啲平過你俾租。咁又有啲好啲嘅差啲都唔係㗎，有啲即係如果有固定職業嗰啲咧，基本上都係咯。如果我係中國人咁樣，真係好唔係勁嘅咯。亦都就算係有你話黑錢，譬如好多人咧就帶啲唔見得光嘅錢翻，即係所謂即係賠咗稅嗰啲錢咧。咁啊，某一個親戚咁樣就寄翻嚟俾佢，寄翻嚟荷蘭，即係話呢筆錢我親戚資助嘅。但係如果係數目太大嘅話咧，佢可能會喺香港查你嗰個親戚，到底你個親戚係咪有咁嘅經濟能力嚟？即係支持你咧？要喎，香港就根本唔會有呢件事，除非你話解釋咯。老實講啦，你而家喺香港啊，你買樓啊，好慘㗎。如果你打咗一現金軍咧，點出嚟買樓咧？你唔算就即刻查，嗰頭都會查嘅，即係少錢啊，即刻查你啊！即係例如我而家咁樣，譬如我咁樣而家，我買單樓第2款交易買啦，即刻查你啊！點解會查你？第一件問你啲錢嘅來源點先？你做生意翻嚟啦，喂，大佬你20歲啦，你50歲啦。飛機我次次都穩陣啲，我打定電話嚟講係講領人。咁然後咧，我就即係改期啦，改22號啦。咁我重新問佢，我就咁去機場得嘅喎。佢話得。啊！你可能你係點啊？嚟緊後緊㗎。嗰張就齊人咯。唔齊嘅都係我唔同呢度啊。嗰度都係我落嗰度。
有咩要求佢。